1180蚊兩次，1180蚊三次卡，好恭喜晒 Paul Lam 哥哥嘅1180蚊啊！奪去咗我哋呢一張嘅係波蘭嘅1000元啊！恭喜晒！好啦，咁下一張咧，我哋都係嚟自呢個奧地利嘅嚇 Austrian 嘅呢一張咧係今日嘅亮點嚟噶。雖然佢面額咧係唔大啊，係10個 Coron 啊，即係呢個10克朗啊，咁但係咧佢係號碼戰勝一切㗎嚇。我拍咗張，我哋可以咩啦？好，阿 Paul Lam 哥哥截個圖先。呢個33153，好，恭喜晒！好啦，咁啊，跟住下一張咧係咩嚟嘅咧？就係我哋呢一張啊，今日嘅亮點嚟㗎，外國鈔。咁呢一張咧，雖然咧票仔細細，但係咧佢個號碼戰勝一切。你見到咧佢個係年份1915年啊，111年歷史3條1嘅。咁佢係咩嚟嘅咧？就係呢一個 Austrian 啊，係呢一個奧地利嘅係10個Kronlon， 係即係呢個10克朗啊，譯音67分高分。但係咧你見到個號碼橫掃啦。880088，咁1238咧係佢嘅係 prefix 冠號嚟啊，所以咧你見到咧佢係打咗1238啦，跟住打咗880088佢個號碼，咁所以咧 PMG 咧亦都賦予咗佢一個叫 radar 雷達號，再加埋 rotator 旋轉號啊。雷達號顧名思義就係話由左手邊讀去到右手邊，或者由右手邊讀翻去左手邊都係一樣嘅。嗱，我哋由左手邊開始讀880088。咁如果由右手邊880088都係一樣㗎嚇，咁啊 radar 係咩咧 ？radar rotator 係咩咧 ？rotator 係旋轉號。嗱，我哋將個 number 旋轉，亦都見到係880088㗎。呢一張咧係少有高分嘅係10個 crayon 嚟㗎，呢一個係10克朗啊嚇。咁亦都咧係冇黃冇斑冇熒光，號碼戰勝一切嘅。見到呢個水印位咧，亦都係非常之清晰㗎。正面咧佢係用咗呢一個係小朋友啊嚟做頭像啦。咁啊，你見到有雙頭鷹啦、盾牌啦，同埋一啲嘅係一個奧地利嘅文字啦。背部咧用咗呢個青年人啦，你見到咧佢係截然不同嘅綠色啦。咁跟住咧，仲有當其時嘅國徽啦，咁啊，亦都係非常之精美嘅。雖然唔知佢噏乜，但係一定咧係充滿咧係呢一個歷史嘅痕跡嘅故事㗎嚇。我俾翻少少參考教你，呢一張嘢一啲都唔平喎。我哋咧喺 eBay 度咧係揾到咧同一張咧係67分咧，唔係呢一個號碼大佬咁靚啊！一樣咧係賣緊幾多錢啊？一樣咧係賣緊199蚊美金，即係等於1558蚊㗎。一樣啊，但係我個號碼戰勝一切咧。你睇佢呢個號碼852906，雖然分數一樣，但係我呢個靚得多啦，係咪啊？好啦，呢一張我係點賣咧？零起50蚊口，好少拍啊！呢張好似都唔知咁耐以嚟拍過都係咧講緊咧1-2次嘅咋嚇。咁靚嘅號碼880088，仲有佢嘅字冠係123法123法嚟㗎嚇，係啊，200蚊美金一啲都唔貴啊！我講緊佢嗰張喎，但係我呢一張靚過佢喎，係咪啊？好，有冇零起50蚊口？300蚊癲好哥哥有嘅，下口350蚊靚啊！癲哥哥呢一張，你睇下佢係歷史嘅時代久遠啊！1915年講緊111年前啊，大佬，仲要係呢一個號碼點頂啊！係啊，你唔好以為鬼佬唔識嘢先得㗎，唔好淨係以為中國人先中意呢啲咁嘅8啊旋轉號先得㗎。鬼佬都有料到㗎，681有嘅，貓墳老闆88有嘅，下口850小拍㗎，我哋呢一張下口850有冇850蚊？800蚊領錢，下口850嘅睇唔到啊各位，咁我升高少少咯，咁靚嘅號碼都睇唔到，880088呢一個123法係佢嘅字冠 prefix 嚟㗎嚇。
900蚊癲號哥哥有嘅，下口950，下口950 200蚊美金當之無愧啊！大佬呢張嘢有冇950？好少㗎呢一張，係啊，仲要埋67分咁高分。咁呢一張咧係有呢一個係納粹德軍咧嘅 overprint 啊，即係加蓋嘅個印喺呢一度啊嚇。咁啊最重要咧，佢係冇遮到佢呢個號碼先緊要啊。好啦，1000蚊有嘅logo， 1000蚊 Marvin 老闆慢咗，1050係癲哥有嘅。1100 Paul Lam 哥哥都有，下口1150，下口1150嘅，有冇1150蚊？靚號靚紙，仲要係充滿歷史。好啦，1280 Marvin Lau 老闆有嘅，下口1330，下口1330嘅嚇，1330下口。咁呢個有兩個嘅係好處啦，第一個咧係佢係老字啦，第二係高分67分，第三咧佢係88088啦，冇得頂啦，係咪？1350蚊有嘅 ，Kison 哥哥慢咗，1004蚊係有嘅，下口1450，下口1450嘅，你睇呢個 number 幾靚先啦，88088呢度都打咗係雷達加旋轉啊，雷達即係呢一個鏡子號啦，或者我哋叫由左至右，右至左，讀法都係一樣啦。跟住係旋轉號，我哋咁樣旋轉啊，亦都咧係睇到咧佢係88088嘅嚇。好啦 ，logo 1500蚊有㗎，下口1550，下口1550啊，而家 logo 殺入戰團啦，下口1550啊。有冇1550？1480慢咗啊 ，Kison 會唔會再加多口咧 ？Paul Lam 哥哥仲有冇啊？1480下口1550嘅，冇人加嘅話，我哋倒數噶啦嚇，1500蚊係logo 嘅，下口1550有冇 ？Kison 哥哥有啊，癲號哥哥1550有啊，下口1600，下口1600嘅，有冇1600？非常之靚嘅呢個，靚號靚紙。靚分數67分嚟嘅呢個係，好啦，冇人加 logo 你仲嚟唔嚟？有啊 ，logo 1600蚊都有啊！哇，Kison 1680啊有啊，下口1730，下口1730嘅，有冇1730？1680 Kison 哥哥領前嘅 logo 會唔會再加？癲號哥哥會唔會再嚟？1730蚊，67分雷達旋轉號。好啦，冇人加嘅，有啊，1750 logo 有啊，下口1800，下口1800嘅，有冇1800？Kison 哥哥仲加唔加？癲號哥哥仲嚟唔嚟？康哥哥1800有啊，哇，好耐冇見過康哥哥啦，下口係1850啊，1850係下口啊，堅抽啊！1850有啊，下口1900，下口1900嘅，好一個康哥哥啊！好啦，1900蚊係下口，而家暫時係 logo 1850嘅，仲有冇其他老闆嚟？冇嘅話，我哋係1800蚊，150係logo 嘅，下口1900，有冇1900？ 1850蚊係 logo 持續領前，康哥哥仲加唔加？癲號哥哥你會唔會仲嚟多一口？其他老闆會唔會有 Paul Lam 哥哥？好啦，冇人嚟嘅話，我哋係最後機會，1850蚊係 logo 領先，考1850嘅，冇人加嘅話，我哋係1850蚊一次，1850蚊兩次，1850蚊三次。卡草恭喜晒 logo 嘅1850蚊啊，係奪去咗我哋呢一張嘅咁精美嘅奧地利匈牙利。哎呀，1930 ，Oh no， 1930有啊，下口1980噶，下口1980噶，有冇1980？logo 你會唔會再加多口1980咧？1930啊 ，Kison 哥哥有嘅，打出一招1980，有冇1980？而家暫時1930嘅 Kison 哥哥領先嘅，下1980啊 ，logo 你會唔會再加
1980下口2。好啦，而家暫時係 Kison 哥哥嘅1980領前，下口係1930領前，下口係1980嘅1。好啦，2000蚊啊，logo 有噶，下口2050啊 ，Kison 哥哥你會唔會再加咧？而家暫時係 Kison logo 嘅2000蚊領前嘅，下口2050嘅，我哋數快啲啦。3。Kison 哥哥你會唔會再加一口2050啊？2。好啦，2000蚊係 logo 嘅，下口2050，康哥哥或者其他老闆們要加就要快啦。1。好啦，冇人加嘅話，我哋係最後機會啦嚇。而家暫時係logo 嘅2000蚊領前，下口係2050嘅，冇人加係2000蚊1次，2000蚊2次，2000蚊3次，卡！恭喜晒 logo 嘅2。